哋而家喺呢個西灣亭出發，去西灣村。西灣村第一個補給點，去食嘢先，好肚餓，又食，好肚餓啊！黐線㗎你，真係好肚餓啊！你明啊？開完後，通頂開，乜都通頂開口就係咁啦。乜都食飽啦。食完嘢，跟住就再去長咀，長咀直上。今日做住傻仔機先，因為個袋冇水袋，啲水都唔知放喺邊，所以整住嗰筆神士都幾過癮嘅。都係重喎，你呢個條條揈。咪點啫？你要幫我諗辦法咯，我都唔知點。誒，係咪啊？點啊？我都唔知點。唔知啊。條條揈，條條揈。好遠啊！麥徑一段個巴。好辛苦啊！呢段樓梯真係最辛苦噶。暫時嚟講係最辛苦噶啦。我哋行咗10秒。二段其中一半就係喺頭先，你咪見到個壩我指俾你睇嘅，行咗一大個圈，扯上西灣山，跟住殺翻落嚟呢度，就多個圈啦，就半個圈嘅一半。而家呢度咧，就係我行落嚟咧，我嚟回氣嘅。如果上次喺2段咁樣殺落嚟，一二段見到呢度咧，開兩心到阿媽都唔認得啦已經。啲高好辛苦嘅，好辛苦，好辛苦，殺上去西灣山真係好辛苦。呢度咧係已經見到第一個補給站，海灘啊已經。第一個補給站咯，係啊。所以好多人咧去嗰度露營，因為最辛苦就係頭先拖冰箱嗰度，唔可以亂咁講嘢，唔可以講粗話。呢度要食噶啦你，如果唔係就要去到鹹田灣先有啦。啱啱經過叫做咩啊？西灣士多，唔係西灣士多，唔記得叫咩名。西灣士多，佢冇水啊，爆水管啊，冇得食呢個西灣炒飯啊，直接去下一個 checkpoint 鹹田。好肚餓。咩喎？賺到你盡喎！買個杯麵30蚊，跟住點啊？自己仲要仲9一次話，個飯90蚊啊！飯90蚊唔緊要，跟住咧仲要自己咧買幫襯佢杯麵，仲要自己買支水，黐線！賺嘢賺到你盡。拜拜。OK 嘅，遊客嚟講，但我唔係遊客。都唔係咁賺法啊！唔知咧，啲賺下啲香港嘅錢，好多河屎啊，好多牛，好多垃圾喺度，好多啊，好撚多，好撚多，好撚多啊！海灣茶座。唔拍照就呢邊，拍照就下邊。拍唔拍照啊？唔拍照，唔拍照。跟住我哋上山啦。行沙灘，要小心啲行，唔可以入山，因為對鞋度。好啊，正。繼續。呢個好重要喎，啱啱經過西灣。係嘅。不臨不妙啫，我想即刻攞塊板嚟落海。下次啊，陪你嚟。遇到原居民啊！Hello， 係牛扒啊！係轉陣，轉陣，hello。
慢慢啦。哇！佢哋搞咩啊？佢哋哇，小心啊你！哇！有人喺度 OK。嗯，好，我真係小心啲先。佢好似想行喎。唔該晒，我知你讓路俾我㗎啦。拜拜。原來呢度俾人觀星變咗係一個廁所。哦，牛廁所。唔似牛喎，咁細足嘅。牛咯，唔係咩啊？全部都牛㗎啦，邊度狗？有狗嘅，但係唔會咁多咯。好正啊！佢個嘴。唔知你見唔見到我嘅？側面靚啲咩？拜拜。哇！係小牛啊！呢啲真係好少啊，碌咁樣啊！到咗所以咧，鹹田最辛苦係咩咧？就係過西灣山嗰次，我8點起步，嚟到呢度已經2點啦。哇！幾點先？ 8點起步啊！哇！點樣？我麥徑1開始行。係啊，嚟到呢度2點啊！中間冇大頭。冇啊！哇！6個鐘。精裝。但係呢個咁唔係好多嘅攀升咧，其實係好舒服嘅。即係就算猛太陽少少啦，你可能擔多把遮都 OK 嘅應該。因為個攀升頭先我哋已經係 skip 咗個攀升，skip 咗西灣山嘅攀升。都係嗰句啦，你挑戰咗最高嗰個山，你冇乜嘢係覺得難㗎。而家個長嘴就係喺呢嚿石嘅後邊。好長啊個嘴。應該咁樣。係啊，我哋會沿住呢個山會過去。下次帶我行蚺蛇尖咯。哇！首先要戴手套啦。你行過未啊？行過啦。咁你帶我行。係呢條爆喉應該係就冇咗水啦。鹹田灣好乾淨嘅鹹田灣，冇晒嗰450個背包客嘅鹹田灣。都勁喎，可擺到450個背包。擺得到呢度咁大。點揾翻自己個背包咧？咁我唔知啊，全部都冇一妥嘅牌子喎，可能都係全部都蜥蜴仔啊，或者要擺個 Apple Care 先 ，Apple 咩？佢哋唔用嘅，佢哋邊度屙屎啊？佢哋咁樣，哇！裏邊咪好多屎。哇！嗯，真係唔知喎。隻鞋又唔係，隻拖鞋又唔係。你 Cortex 嚟㗎嘛，唔入沙㗎。我腳入沙好奇怪啊！佢係冇試過咁啦，沙攀，但我就拖鞋喎。背包客嘅標配。70K 嘅袋啦，真係好撚孭得係。70K 嘅袋啦，跟住大隻啦，要吹氣墊啦，要坐墊啦，好似套裝咁樣套過。你唔好嚟，叻過嚟。呢個我夠啦，啲牛嘅嘢俾佢啦，牛嘅嘢俾佢做啦，唔抽唔好俾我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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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撚刺激啊！好，第一個冇分點，即刻。咦？啊有。我驚冇水啫，而家係。唔係，如果冇水嘅咧，佢唔喺度買水，我買。我去食嘢。俾佢㗎啦，你咁為食。唔係啊，未食飯啦，冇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預咗今晚夜晚啫嘛。一係將聽朝嘅早餐食咗佢。我都覺得係。有鐵水飯啦。
我冇帶，我冇攞特登，啊！一包都唔攞。哇！唉，睇下先。食嘢哦，好啊，好先進。嘟嘟嘟機，震機，乾炒牛肉烏冬，牛肉咧有嘅，再食飯。我係要沿住呢條繩上去，其實都係咪即係條繩咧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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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啱險，嘟嘟嘟嘟。呢個咩灣啊？呢個咩嘴啊？哇！呢個係哇！屌你直捷徑嚟㗎呢條，係啊，行少好多。就係長嘴啦。點樣攀過去咧？應該要上山啊！前面嗰座山啦，過完去咧就係東灣，之後再上山就過去嗰邊就到啦。唉，見唔到呢個大灣嘅出口，係好撚大。哇！你講粗口啊？黃標啊，黃標啊！下次要帶個踩單車鏡嚟先。咩？你平時個眼鏡冇戴咩？我覺得唔帶。你諗住陰天唔戴？係啊，都係造，你估真係造型咁簡單？輸經驗咯。下次帶翻。哇！有屎啊！睇住啊！哇！好多屎啊！哇！好搞笑啊！呢個彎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個彎。輕輕鬆鬆嚟到東灣嚟喎，呢條東灣啊？係啊，細啲嘅個灣，係啊，last one 有繩添啊，去到係啊，係有繩嘅呢度。哇，其實我係呢個 OK 嘅條繩。自己有綁噶啦，未必童軍啦。直手啲都得，直手啲。坐得你咁靈活嘅，坐得你咁靈活。即係啦，我有心諗。近在咫尺，我估應該行多半個鐘。9個字。半個鐘9個字啊！啊？半個鐘9個字應該到。係啊係啊，好近好近。我哋去嗰個目的地。做咩？哇！而家要兜大圈啊！我哋就到標高處，但其實我唔知道係哇，唔知呢個係咩頂喎。陣間我哋去嗰度。咦？唔係大浪頭，叫大浪咀喎。
水，裝幾多？再佢應該有黑度。係啊，而家係200、400、600，依家啲米都差不多去到有100咯。唔係嗱，200、400、600咧，佢隔離咪有個1、2嘅。1、2係啊， 1即係1蚊米，2米即係2蚊米，即係話你倒個水要倒落去到1字嗰度。而家我1蚊米喎，係啊，咁倒水倒到幾多？ 1字倒。倒到1字嗰度？係啊，過晒㗎喎會。係啊，水不嬲過米㗎啦。唔係啊，過啦，過埋個1字，我意思係話，咩叫過埋1字啊？即係1蚊米就啲水又去到個1字啊？唔係，水係去到個1字。你如果1蚊米，個水就去到1字。而家啲米都已經係個1字㗎喎，而家啲米都去到個1字喎。係嘛？哦，咁咪1.5咯。你而家啲米去到幾多啊？俾我睇，唔好意思。未到1，你幾多米啊？ 1蚊喎，咪就係個1字，妖。未到，咁咪1.5咯。其實你覺得你想腍啲咪，因為煮飯嘅水好隨心㗎咋。你想食腍啲咪多啲水咯。你而家去到幾多水1.3啊，你當1.3啊。好。啲雞咧就唔落住嘅，啲雞唔落住嘅。係啦，過10分鐘就先落嘅。咁咧而家個問題，而家個難題就係咧，要點着粒手踭啦。你應該有預備定㗎。冇。你唔好嚇我啊！冇。我而家諗緊點算？上次我哋點樣着㗎？打火機咯。而家點着呢個咪得咯？咁你甩豆先點樣攞？咁咯。你知唔知咁樣倒轉係個火氣向到下，火向上。我窿到好快啲夾咗。應該係筷子。唔係用筷子啊，攞支樹枝叉拎住佢。點筷子唔得？好快啫嘛！唔係，我筷子係夾住個石子喎。有冇叉啊？我哋我冇叉。我又攞起咗支叉喎。我想問你有冇打火機啊？係嗱，咁樣點一點，即刻擺翻落去就係咯。試下。我冇嗰個格喎，就咁。冇所謂嘅。俾啲筷子我可以。你幫我夾着埋佢。你攞兜嚟，攞個兜嚟。
跟住煲半粒鐘。唔係佢自己識，嗯，佢會自己識。我煲到佢識為止。唔係煲到識為止，煲10分鐘之後咧，就開始攞啲雞去焗㗎啦。啲雞未落住嘅10分鐘，差唔多10分鐘。不過好似試係試。36分而家。攞翻個餅出嚟喎。嚇？點解爭點攞？太熱啦！嚇？而家已經熱啦。睇住。哇！個餅都熱喎。餅都熱？係啊。會樣㗎？我嗰個咁嘅喎。我哋個餅會太熱咗。得，少少就夠。我都覺得係。8分。俾多幾多分鐘佢？首先我呢個煲完咗先。我就唔係，即係我意思係跟我呢個煲完咗先，之後先再計時。我知啊，我俾10分鐘佢夠未？我自己而家煲緊啊嘛。試下咯。頭先50，而家煲前後煲20，而家前後煲咗20分鐘。俾多10分鐘佢。應該得5分鐘，即係應該原本得5分鐘嘅我呢個飯。望下，其實差唔多㗎，即係無論飯定係臘腸定係雞係差唔多㗎個時間。唔得喎！唔係你本身我懷疑係個爐嘅問題，唔係即係而家個爐分別啫嘛，唔係做咩分別？個爐有咩問題啊？咪就係我呢個包得鹹啲咯。好味啊！你買過咯，10零蚊啫嘛個爐。唔係呢個問題。我都唔知啊呢個我睇唔到你，我唔知原其他係點。最初我揀呢個因為佢黑色嘅。而家俾多10分鐘你睇下得唔得咯？我睇下都滾啦，好啦，本身都。我用呢個未煲過嘅溪水去煮飯。其實我第一次整。如果唔係咪轉陣咯？轉啊！脫水咯。我唔會啊，佢唔會唔熟噶。嗯？佢唔會唔熟噶。佢滾咗啦嘛。好搞笑，我哋兩個用同一樣嘅爐，覺得好搞笑真係。你咩啊嘛？你可唔可以乜嘢咧？而家你要嘗試。你可唔可以？我想飲齋啡，但係你可唔可以俾你個？可以，唔係爐煮咯。你可唔可以用你個？因為，唉，我應該咁樣講。我而家呢個係滴漏嚟噶嘛？跟住咧，你可唔可以煲你個煲？你個煲倒咗落去煲啲水，倒咗落去。
係啦，得嚟，你高滾就得㗎啦。我有水，得冇問題。咁我想飲食下喎。落低呢個，跟住咧，嗱，我想咁樣，你睇下我啱唔啱先？啱啊！仲要煲水咧喺度。利用你嗰個去煲水，係啦。等陣先嚇，我開好個檔先。用翻你嗰啲水，呢個嘢。用呢啲水。係啦，用我啲水，幾多㗎？時間啦。跟住咧，我就解好個檔，你一水滾咧，就沖落嚟我嗰度。半杯得唔得㗎？嚇？半杯。會太多啊！3分一，半杯。哇！咪住，有燶味咁嘅。熄翻細啲火。幾好搞。超酸喎。係喎，攞走個煲，燶燶地啦已經。攞咗個煲先。喂，個煲冇擺木，可以擺鋁，呢張台係鋁嚟嘅。喂，燶咗啦已經。係啊，燶咗。唉，大鑊。睇佢。焗住，焗嗰陣先，由佢焗燶咗就算噶啦。係啦，係咁樣嘅。係啦。咁你水要幾多㗎？而家幾多啊1/3。俾多少少得唔得？一半啦。半啦。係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而家幫你撻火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係啦，呢啲擺上去。你擺上去煲。哎呀，真係呢個嘢有用喎！屌喇叭嚟啊！你啊，屌你啊奶啊我！你又鐵得落嚟。啊？正用嚟嘅鐵兜。當蓋㗎咋，本身呢個㗎，不過裝咗嘢嘅先。係啊。我已經燒晒啦。係啦，你可以用我爐。嗱，燒晒咧就咁樣嘅。冇個，咦？你個德式爐？冇德式爐咧？呢邊啊？魚？啊喺度。係啦，究竟有咩問題咧？就係我搣咗你嚿膠。唔係，一定唔係。唔關嚿膠。咁你個德式爐咧？咁點解會咁咧？個爐咯。即係我哋要 find out 啦。係啊。啊，好玩呢個。即係要揾出個爐好熱㗎。揾出個原因啊！爐好熱㗎，我唔喐佢住。嗱，好明顯個爐係有分別嘅，真係，因為佢都幾密封下。如果要買好撚多嘢買我都，但會唔會好似過分咗咧？你每一樣嘢點解會買？係因為你每經過一次露營，你發覺有啲嘢唔啱，而亦都知道市面上有啲係更加適合嘅。唉，你成日都咁講嘢，唔知你話你啱好定錯？你每一次買嘢係代表你每一次 refine 緊你套 gear。屋企咪好撚多嘢咯。我只可以話呢個係過程咯，即係冇話你而家啱嘅嘢係啱，冇話你而家買嘅嘢係啱錯，佢只有係唔夠適合。只要一日仲繼續呢個活動，你就一日繼續會諗住呢樣嘢。最錯係咩啊？最錯識撚咗你，搞到我人生咧充滿咗希望。我 OK 喎呢個。
啊 OK 呢個搞到人生充滿希望。揾滿咗希望嚟。點解呢個世界竟然有露營？啊原來唔係點解露營咁好玩？突然之間，就係俾你啲咁嘅壞人。好撚彩啊！同你唔係溝女就去，仆街如果咪死梗。嗱，你試呢條女咧話唔得嘅，嗱嗰隻咧捽下碟咧，又好似 OK 喎嗰個碟。嗱，你嫌太大咧，你又可以揾啲態度好少少嘅、激情少少嘅。我什麼都不知道啦。但係又咁講，你冇可能追求晒所有嘢嘅。但係又咁講，你冇可能追求晒所有嘢嘅，只要啱足夠啦，就唔需要再真係冇可能㗎啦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你要用下咧，過咗即係假設你有對啱咧，你過一年咧都會點都會添，每一年點都添置一啲嘢，多與少嘅啫。我咪要買翻個背囊，笠背囊嗰啲嘢。換 cover？係啊，唔使，都唔使啦。唔使啦。咁靚，換 cover？落雨咁點啊？咩啊？落雨咁點算？落雨？首先咧，而家你所有袋都係防水嘅。咁第二就係咧，你點樣 make sure 袋入邊嘅嘢都係冇事咧，就係笠個膠袋啦。即係咁樣。即係永遠都笠個膠袋係咪？知道啲天氣就要笠定。你係睇天氣嘅。我而家冇笠喎。咩？你唔好話本身有膠袋咩笠住裏面嘅？我走嗰陣時冇笠喎。其實冇雨嘅。嚇？我冇雨啫，其實都只係。拉緊。實測咗啦，我呢個 set up 係完，我實測咗我呢個 set up 係完美嘅。我今次係用一個長形嘅 set up，我下次可以試翻一個打橫嘅 set up。佢本身係打橫嘅，應該係我係今朝起身醒起，咦係喎，應該係打橫喎，唔係打直嘅呢個。唉，翻去又要攤開嚟抹。
有你煮我煮，哎呀，你煮乜嘢㗎？菇芝士蛋、菇火腿芝士蛋炒埋一齊就係啦，咁炒埋一齊得唔得？即係煮晒可以。嗯。應該得，得唔得？應該得，但係應該唔夠氣，唔夠氣？有機會。我有氣啊！我知，用埋你嗰支氣嘅，我要埋㗎。你有你煮咖啡。好風度。我呢個型做唔到你嗰樣，你嗰個動作。得啊，你嗰個窿位咯。咁咪整濕咗我自己。你雞咩啊？攞啲嘢出嚟。不過我承認我琴日係唔係好夠亂嘅，我每隔一個鐘醒過一次。你邊度覺得凍啊？但係你有攞羽絨被過嚟啊？冇被咯，你唔用啫嘛？冇被，我冇帶成係。係咩？冇帶。我真係帶多咗個三角形嗰個帳篷咯。嗯。嗰個都咁大嚿咯。如果冇咗嗰個 size，我就可以攞羽絨睡，就可以攞睡被嘅。我最主要係想試下呢個 set up 啦，同埋試下呢個天氣，同埋試下呢張嘢係咪得嘅？啊，因為我第一次我試過一次啫，今次係第二屌地。第一次屌地係瞓保鮮紙。真係唔幫唔屌地。呢張紙反為我有興趣啊！呢張紙有好多款嘅喎。呢張啊，紙有好多款嘅喎。呢個 size 都 OK 嘅。咁最好折到擺埋落去啊！最好。折到擺埋落個盒度。係。唔係個袋可以買過㗎嘛？啊？個袋可以買過㗎嘛？我而家喺屋企摷咗呢個袋啱啱好。你冇可能將所有嘢都擺喺呢啲咁嘅袋度㗎，你真係要分開處理啊！同埋呢張紙本身係佢真係佔地下嘅，始終唔係咁乾淨。你可能真係整唔晒。整唔晒啊！我因為菇攞多咗㗎，我買咗一包，跟住我攞半包，咁不如攞一包，爭少少。先睇上。
繼續出發，行返上去，尋一條經。我哋用咗9分鐘上返嚟啊！轉到返轉頭，去返嗰個大灣，就上返山，去返赤徑。好好食啦！呢棵草肯定係啊，佢走咗路啦。係搞掂啊！得走。即同你上次播呢個嘅絕一樣。好深啊！唔深啊！睇住啊！友誼之手。因為你左手會係。因為近啊嘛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繼續。去啊！濕少少 OK 嗬。哇！得，衝啊！石都慳返啊！咦，有牛行過啊！向上行噶喎，隻牛。吓？點解牛？咦？吓？上山啊佢。牛點？牛嗱，邊個人啊？哦，牛人啊，牛人。啊！牛啊！頭先咁圓個腳印，呢度就佢去邊啊？吓？隻牛去邊啊？隻牛咧？上山咯。黐線！